粵語有本字，彪哥話你知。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估一估裏邊嘅走趯，佢係咁樣寫嘅。個趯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ti 可以揾到呢個字喺《詩經·少南·草叢》裏邊就有出現啦。原句係夭夭草叢，趯趯浮中，未見君子，憂心忡忡。草叢指嘅係蟋蟀，而浮中指嘅係草蜢。咁呢首《少南草叢》呢係情詩嚟嘅喎。啱先嗰句嘅意思呢，就係話呢，蟋蟀喺度叫，草蜢喺度跳，以此比喻自己心情焦急，所以咯就未見君子，憂心忡忡啦。咁趯原意係指跳躍，後來慢慢就引申為跑或者奔波咁解。譬如話佢成日走走趯趯，都冇乜時間同我哋一齊飲茶食飯啊！你哋學到未呢？關注我，送你7天粵語生存指南。